返大陸揀酒店最穩陣就係揀最近新開嘅，今次細細仲揾到多樣嘢添。浴缸，你要個浴缸嚟做咩啊？好啦，咁我哋出發啦。呢間酒店就喺深圳龍崗區，搭地鐵3號線喺愛聯站落車，行5分鐘就到。酒店樓高8層，有85間房，2026年即係今年啱啱開業咋。創辦人希望住客沉浸喺古樸嘅書香之中，隱居避靜。咁我哋入房睇下先。呢度每間客房都以名著命名，聽聞房裏面嘅裝飾都襯返嗰本著作㗎。咁細細就揀咗間好襯佢嘅。發達啦，肥貓，呢間房真係夠晒大呀！一入門口就見到拖鞋，都算係細心嘅安排。梳洗地方夠晒闊落，酒店提供嘅梳洗用品好齊全，最緊要係呢樣浴缸套。喺洗手盆後面有全身鏡、掛衫架、換鞋凳。張床又大又軟熟，姐姐都覺得超舒服㗎。呢個投影機同8寸投影幕，要夜晚先發揮到佢嘅功用。咁日頭喺房咪好悶咯？點會呢？呢度咁多好書，未睇完都天黑啦。話明係小王子主題客房，當然唔少得呢本名著啦。都話過細細唔識字，書佢就唔睇啦，繼續睇埋間房先。呢個浴室就得意啦，廁所板次次都同你打招呼，仲好溫暖添。沖涼水力好猛，新裝修好嘅浴室好乾淨。浴室同馬桶乾濕分離，唔知點解大陸啲新酒店鍾意將浴缸擺喺床鋪隔離，有人同房住乜唔尷尬嘅咩？咁喺呢個位享受浸浴，睇到投影節目都唔錯嘅。細細，我哋出去食飯先，今晚返嚟慢慢嘆。鏡頭一轉，未放得水住，同浴缸着返件衫先。終於搞掂，都咪話唔辛苦啊！等浴缸入滿水就更加考驗耐性啦。原來有隻肥貓想喺浴缸咁樣玩水，好啦，俾你玩一陣，坐穩唔好跌落水啊！水就放得差唔多啦。姐姐專登喺香港買定呢包貓貓浴鹽，希望浸完陣間好瞓啲啦。浴缸嘅水溫冇得調校，一係好熱一係好凍，而家啲水仲係熱得滯，浸唔到添。呢個時候等姐姐俾啲絕密片段大家睇下。係咪好好奇細細平時點樣沖涼呢？其實呢隻肥貓喺屋企已經可以享受浸浴，唔使好似姐姐咁要去酒店先有得浸啊！睇完絕密片段，睇返房裏面嘅畫面啦。投影好清晰，不過節目選擇就唔夠多。沖完涼如果想洗衫，落返地下 lift 口旁邊就有洗衫房，兩部都係洗衣乾衣機。早晨啊，肥貓，你發咗個咩美夢啊？浸完浴姐姐都好好瞓啊！咁舒服嘅酒店要幾多錢一晚？睇睇先。有大浴缸嘅房，冇演唱會嘅平日，唔使200蚊人民幣，可能係新開張特價優惠。大家又鍾唔鍾意住有浴缸嘅酒店呢？留言話俾細細知啊！